喂，你哋三個快啲行啦！今日我哋好多地方要去呀，Go Go Go！我哋今集呢會去到鰂魚涌，首先呢就入去鰂魚涌公園兜個靚圈先。鰂魚涌公園呢係康文署嘅公園嚟嘅，咁係分咗1期同埋2期，所以其實地方呢都好大，好多嘢睇㗎。哇，Ivy你跑咁快去邊啊？原來你過嚟呢度打卡影相，咁呢度又真係幾靚嘅，有啲好得意嘅兔仔啦，跟住仲有個係咪扭蛋機呢？真係好童真，好可愛喎！你3隻白燕星，一見到呢啲康樂設施呢，就忍唔住要爬嚟爬去，簡直係馬騮轉世。呢度嘅遊樂場呢都幾多嘢玩，五花八門。我諗如果小朋友嚟到呢，應該可以放晒啲電去。得啦！哇，好攰啊！好攰啊！夠啦，你2個超齡兒童，唔好再喺度搞震啦！快啲去下個景點啦！除咗俾小朋友玩呢，我哋都有大人嘅嘢嘅，就好似呢個咁大嘅足球場啦，跟住仲有網球場同埋羽毛球場。咁但係我哋呢啲唔做運動嘅，就不如去第二個地方啦。咦，有發現喎！喺我哋行去下一個目標方向之前呢，竟然俾我哋見到麥當勞叔叔啊！相信大家都知道咧，為咗慶祝50週年，香港有50個打卡點咧都有麥當勞叔叔坐鎮。我哋快啲影翻張相紀念下先。係啦，影完相呢，我哋繼續向住海嗰個方向行。冇錯，我哋之後呢就去呢個鰂魚涌海濱花園啦。其實呢，佢係一個寵物公園嚟嘅，所以你見到我哋出入呢會有2道閘，係因為呢要防止小動物呢逃走咗出去，所以大家呢出入嘅時候要記得閂翻好2道門啦。哇，係海啊，係藍天白雲啊！呢個景實在太靚。一見到呢，即係忍唔住拎部手機出嚟打個卡先。騰訊，你真係唔好睇咁多電視劇啦，對住個海係唔一定要頹廢㗎，我哋仲有好多嘢可以做。既然都同一班朋友仔嚟到，快啲打個卡，影張相，做翻個紀念先啦。當你可以好似 Ivy 咁樣唔怕醜嘅話呢，其實你係可以有更加特別嘅體驗嘅。佢而家呢，就同叔叔做咗朋友，叔叔呢就教佢點樣用魚竿釣魚啦。哎呀！但係我釣咗條水魚啊！我要跌落海喎！另外一大班朋友坐喺海邊講下笑，傾下心事，再望住個海，都係一個好好嘅享受嚟㗎。好啦，嗱，擺埋呢個 pose， 影埋呢張相呢，我哋就要去最後一個地方啦。難得嘅假期呢，除咗真係嚟玩之外，都需要學習下多啲嘢嘅。我哋一路直行，你會見到係一隻陸地上嘅船啊。其實你哋眼前呢一艘呢，就係葛量洪號滅火輪啊。就咁講個名呢，大家可能會覺得好陌生。但係當我講下佢曾經參與嘅任務呢，可能大家又會覺得好熟悉咯。想當年呢，珍寶海鮮舫嘅大火啦，中國民航301號班機墮海空難呢，佢都係佔一個好重要嘅救援角色㗎。2002年嘅5月呢，佢就正式退役啦。香港政府用咗4年嘅時間將佢重新修復，然後再做成而家嘅展覽館。你哋2個夠啦，呢一個唔係木樁嚟㗎，佢係嗰陣時用嚟救火嘅消防喉，唔好喺度亂咁搞啲嘢啦。上到嚟2樓嘅甲板，再望出去個海度呢，同我哋頭先喺下面望，又係完全唔同嘅感覺，可以望得更遠。
除咗可以上2樓嘅甲板，都可以入到去船嘅內部，唔同嘅房間裏面都會有唔同嘅展覽。參觀完2樓甲板，又去埋船嘅內部。其實呢，我哋可以一直落到最底，落到最底層呢，會有更加多好詳細嘅資訊，包括香港消防局嘅歷史、消防主要用嘅用具。好建議，如果你係中意消防嘅小朋友、大朋友，就真係要過嚟了解多啲。我哋今日嘅行程去到呢度呢，就真係差唔多啦。最尾呢，嚟個低炒俾大家望下呢一隻船究竟有幾大、幾震撼，係咪好犀利呢？冇錯啦，大家都見到呢架電車啦。我哋下一集會繼續留喺港島區嘅。咁想知道究竟下一集做啲咩、去邊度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個頻道啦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嗌出嚟啦！